嗱，你嘅。好，聖誕 party 嘅佈置差唔多搞掂晒啦。係啦，你哋睇下呢度，哇，係糖果屋嚟啊！應該好好食啊！你唔好咁樣啦，胖虎。我都好想試下整間咁嘅糖果屋啊！哇，有樣好好嘅法寶可以幫到你。糖果屋建築機，係建築機。用呢部機可以製作任何嘅糖果屋㗎。首先，將唔同嘅材料放晒入去。首先麵粉、牛奶、做牛油、砂糖，哇，仲有雞蛋，同朱古力粉。仲要加啲雲呢拿香油落去。哇，好香啊！已經覺得好好味啦！跟住就開着部機。好啦，跟住用呢個鏟 cookie。哇，好犀利！好好味咁啊！朱古力，真係朱古力嚟喎！跟住用縮小電筒變晒自己入去裝飾間屋啦。好啦，係咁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！喂，我屋企張台竟然變到咁高喎！好啦，係咁，我哋就喺呢個托盤度起間糖果屋啦。首先係海綿蛋糕，星期呢？曲奇、威化，馬卡龍，犀利啊！真係好容易整咁啊！就喺呢度做個門口啦。用啲咩做門啊？用乜嘢嚟做啊？道門交俾本大爺啦，就用硬煎餅嚟做門。不過呢間係糖果屋嚟喎。因為我中意食煎餅啊！要整埋個鎖先至得。糖，哇，好好味咁啊！好啦，我哋入去裏面整唔同嘅房啦。係用棉花糖做嘅床啊！哇！啫喱豆，用熱嘅檸檬水嚟浸入，好幸福啊！就喺呢度整一個大啲嘅窗。糖，哇！係老鼠鎖匙，鎖匙。有乜嘢咁好笑啊？真係有老鼠出現嘅。
乜嘢喎？嗰隻係知路最中意玩嘅玩具老鼠嚟。啊！就算係玩具我都唔中意啊！我哋出去外面睇下間屋啦。嗯，打唔開嘅。啊，係啊，用鎖匙鎖住咗嘅。哎呀，條鎖匙咧？哇！大雄，你食緊嘅唔通係？唔得啊，都係打唔開個鎖啊！我只不過係想試下支糖咩味啫，點知？咁樣我哋翻唔到出去外面噶。一日都係大雄你啊！對唔住，我哋要諗辦法翻出去外面至得啊！唔緊要喎，我有秘密武器啊嘛！哦，冇咗！哇！支縮小電筒咧？喺間屋外面啊！係啦，我哋用呢個鏟再整一條鎖匙咪得啦。哇！咁嘅，佢唔喐嘅。我嘅都係啊！我嘅都係。我呢個都係啊。照咁睇應該係冇晒電啦。點會咁㗎？係咁嘅話，好痛好痛！邊個叫你整到道門咁實淨喎？係啦，叫知路幫手撳縮小電筒，變翻大我哋。呢邊啊！知路好快嘅，過嚟呢邊啦。係啦，嗰邊，電筒。係啦，嗰度就撳嗰個掣啦。唔係嗰個，我哋隔離嗰個啊！唔係嗰個掣啊，隔離嗰個啊！我哋唔可以靠隻貓噶啦，等我喺呢度挖個窿啦。我幫你手，我都幫手。我都係。唔得啦，我食到好飽。我已經食唔落啦。咁㗎？個天花好似溶緊啊！你哋覺唔覺好似好熱咁啊？啊，唔通係因為知路頭先撳咗個暖氣嘅溫度好多次？今次弊啦！要快啲離開呢度先得啊！不過喺邊度就可以出去啊？再繼續落去，間屋會冧㗎喎。喺嗰度爬出去得唔得咧？而家似乎得我一個可以爬到出去咋？對唔住啊，靠你啦！咁等我出去啦！正啊，你要快啲啊！出到嚟啦！間屋唔得啦！小夫啊，聖誕 party 嘅嘢準備好未呀？呢度做咩啊？點解咁熱嘅？吓，35度？哎呀，間糖果屋熱到已經溶緊啦。等我將佢放入雪櫃先。放入雪櫃，放咗我哋入去嘅話，一定會凍僵嘅。媽咪，唔好啊！間糖果屋咧？唔好啊！唔好放入去啊！唔好放入去啊！
俾佢食啦！佢唔食得。嗱，我